各位法師、各位居士，我哋今日繼續一齊學習唯識30頌。咁我哋咧係講到末羅識嘅最後兩句咯。眨下眼啊，時間過得好快，講到末羅識嘅最後兩句啦。咁呢兩句係咩呢？阿羅漢滅定，出世度無有。我哋以前所講嘅，根據嗰個頌文裏邊呢，就已經講咗末羅識嘅性格。末羅識同其他識嘅區別，同埋末羅識嘅同邊一種心所法相應。咁跟住呢，而家又講到幾時末羅識先至成道啊？有個果啊！而家以前就係講因，係上面講。而家就係話幾時有個果，末羅識能夠成功啦，冇咗個污染啦，呢個我執冇咗啦，幾時可以？如果我哋咁講呢，就係話幾時可以斷到末羅識啊？咁我哋睇過最後呢兩句啦。咁啊，成唯識論點講呢兩句説話呢？此污染意無始相續。呢個污染意呢，個意即係末羅咁解咯噃。Manas 意啊，呢個意即係末羅識，污染嘅末羅識。呢個污染嘅末羅識呢，無始相續，喺無量劫以來已經不斷咁恆審思量噶啦，不斷永無間斷嘅。何謂永斷或暫斷耶？咁呢個末羅識呢？呢個末羅識呢？幾時係永遠都斷除啦、斷滅啦、成功啦、冇咗我執啦？幾時冇咗個我執，成功地永遠斷滅呢個末羅識，或者係就算永遠唔斷滅啦，我哋點暫時斷滅啊？點啊？暫時斷滅末羅識，咁點樣永遠斷滅？又點樣暫時斷滅呢？咁點解又講暫時㗎？你估末羅識一斷就斷到㗎啦？好難斷㗎末羅識。如果你能夠暫時斷到末羅識咧，都已經係邁向聖人嘅階段㗎啦。其實末羅識你時常暫時可以隨時暫時可以斷佢咧，你已經係聖人㗎啦。點解啊？你處處當你執着嘅時候，馬上就可以壓服你個末羅識嘅，壓服你個我執嘅，咁你仲唔係邁向聖道？所以咧，我哋唔好話係明眼人啊，唔好話係明眼人，只係我哋普通我哋觀察啦。如果嗰個人係修末羅識、修無我觀咧，係成功嘅咧，佢唔會講人是非嘅，唔會發脾氣嘅，唔會邊個唔好呢個好，唔會好多呢啲咁嘅事情，佢唔會噶。同時你感覺到噶，你感覺到佢無我喎，呢個人冇咗我。冇個我執唔強啊，個我執好強嘅人呢，你又好容易感覺得到嘅。咁所以你嘅修行就喺呢日常生活裏邊啦。你日常生活裏邊處處無我嘅，恭喜你，你嘅修行，你表面上睇你好似係好委屈，好被欺負，或者好時常都自己做多咗。時常咧係好似人哋做咁少，你做咁多，你又唔介意；人哋鬧你，你又唔介意嘅。你仲同人哋係笑口迎人嘅。其實我哋睇得出你個我執識，真係佩服你。你個我執識，你個末羅污染嘅末羅暫斷到喎，當然唔係永斷啦。永斷你就已經成功啦，你就將你個末羅識成為平等聖智啦。但係咩啊嘛？暫斷都不得了啊！唔好話永斷啦，暫斷即係暫時可以壓服得到。暫斷嘅前方便係咩啊？你可以暫斷佢前邊係咩啊？前邊就係你睇得住佢，認識佢咯。你認識住，你觀到佢，你有呢個觀智，你有呢個觀末羅識幾時起？我而家我執識起咯喎！我而家可以暫斷咯喎，咁你知道佢起先係暫斷到㗎。嗱，你發咗脾氣都唔緊要，你發咗脾氣先至後知道你我執都唔緊要，因為點解啊？你都見到啊嘛，
你雖然你見到嘛，咁都好過有啲人執着咗唔知㗎，有啲永遠執着到做咗惡事，做咗罪惡，貪嗔痴殺盜淫妄，然之後咧生無量嘅煩惱，得無量嘅惡果，佢都唔知啊，都唔知道點解係咩嘢啊！嗱，我哋而家講阿羅漢滅定出世道無有啊嘛，即係話呢個末來識咧喺阿羅漢位嘅時候咧就冇咗啦，冇咗呢個我執啦。喺滅盡定嘅時候咧又冇咗啦，出世道嘅時候又冇咗啦。即係三個情況嘅階位，修行階位裏邊咧，你就一係就暫時壓伏，一係就永遠斷。咁我而家可以預先講俾你聽先。阿羅漢階位咧，就永遠斷咗呢個污染嘅末來識啦。但係滅盡定只係壓伏嘅啫，只係暫伏嘅啫。出世道只係可以暫伏嘅啫。即係話咧，有三個階位我哋要留意嘅，一個咧就係阿羅漢位啦，一個就係滅盡定位啦，一個就係出世道位啦。咁我哋要邁向呢三個階位去修行噶咯。嗱，出世道位咧就係喺三個修行嘅階位裏邊咧係屬於最低嗰個，但係已經不得了啦，已經可以暫斷壓服咗你個我執噶啦，嗰個已經滅盡定又優勝啲嘅喎，暫服得又優勝啲嘅喎。一到到阿羅漢位嘅時候咧，已經係無我啦。咁我哋每一個階層根據成唯識論嘅解釋，我哋探討下喺每一個階層裏邊，我哋點去滅嘅？點解係滅？點解去暫伏？咁我哋繼續落去咯。阿羅漢滅定出世道無有，即係話當行者修行清淨我哋嘅末羅嗰個行者咧，修行人咧，去到阿羅漢位，佢去到滅淨頓位，佢去到出世道位就冇噶啦，就冇咗呢個我執噶啦，污染嘅末羅啦。嗱，阿羅漢者總顯三乘無學果位。咁我哋最高嗰個係阿羅漢啊嘛，喺呢個三乘嘅聖人裏邊，三乘係聲聞乘啊嘛，聲聞乘呢個三乘嘅佛菩薩聲聞啊嘛，聲聞係第三乘啦嘛。啊，有啲人話係小乘，咪其實聲聞位都已經不得了啦。總顯三乘無學位，咁三乘裏邊咧有無學果位，咁啊阿羅漢就阿羅漢咧就係已經係無學果位啦。三乘裏邊阿羅漢第四個啊嘛，第四個已經冇嘢學噶啦。點解冇嘢學？我冇嘢學啊，唔係咁嘅意思，即係話佢學到最盡啦，去除我執，學到最優勝啦，已經我執除咗啦，冇嘢再學啦。從我執嗰個階位嚟講，破除我執咧，呢個末來識嘅污染咧，冇嘢再學啦。但係佢下邊嘅初果、二果、三果咧，仲係有學位喎，有學位仲要慢慢學習點樣去除呢個我執嘅。此謂染意種及現行俱永斷滅，故說無有。喺阿羅漢位嘅時候咧，咁呢個染意咧，即係話喺呢個第七污染嘅末來識裏邊咧，佢嘅種子都已經滅咗噶啦。去到阿羅漢呢啲污染嘅種子末來識啊嘅種子滅啦，去到阿羅漢位種子滅啦，不單止種子滅，連現行都滅埋咯。種子滅，現行滅，咁啊已經滅晒啦，永遠都斷滅啦。故說無有，所以咧做阿羅漢位咧就冇污染嘅末羅噶啦，因為佢種子又滅咗啦，現行又滅咗啦。但係咧學位滅定出世道中俱暫伏滅，故說無有。但係喺有學位嗰度咧，即係話有學位係咩啊？就係出世道同埋滅盡定咧，喺呢兩個學位咧，出世道同埋滅定咧，
暫伏嘅啫，暫且壓伏，暫時壓伏，唔係永遠，但係都係壓伏啊！都係叫做可以滅除啊！咁都係叫做滅除，但係佢暫時滅除。阿羅漢位咧就永遠滅除，大家知唔知呢個分別啦？好啦，咁呢個就咁啦。阿羅漢位就無學位咯，出世道位同埋滅盡定位就有學位咯，暫斷嘅啫。呢度就永斷嘅。咁我哋再諗下啦。咁出世道位同埋滅盡定位，咁即係暫斷嘅，即係咩啊？初果、二果、三果咯。嗱，初果 Sotapanna， 二果 Sakadagami， 三果 Anagami。初果又伏啲，二果又壓伏啲，去到三果又壓伏啲咁樣啊。咁但係仍只係壓伏嘅啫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呢一段嘅成唯識論嘅文字咧，只係話俾我哋聽有三個階位啫。咁點修啊？呢三個階位嘅詳細情形係點㗎？咁我哋要繼續探討嘅噃，唔係就咁講就算嘅咯喎。我哋繼續探討點樣去修。嗱，成唯識論點講咧？謂污染已無，此時來，微細一類任運而轉，諸有漏道不能復滅，三乘聖道有復滅義，真無我解唯我執故，後得無漏，現在前時是彼等流，亦為此義。真無我解及後所得俱無漏故，故名出世。如果未研習過唯識嘅同學咧，都唔知講乜嘅喎。但係唔緊要，學習佛法咧係要好有耐心、耐性。你見到啲文字未通嘅時候咧，你要慢慢推敲，仲睇下以前嘅高僧大德點講嘅，前人點講嘅，咁就好容易迎刃而解㗎啦。千祈唔好閂咗自己嘅門先，我唔識啊，好難㗎，我唔識啊咁，即係話 don't say no， 唔好話唔得先啊。末羅識係好細微嘅噃，好沉晦咁行審思量嘅。你個我執啊，你同我嘅我執啊，好細微㗎，自己執着咗都唔知啊，仲好沉晦㗎。即係話咩咧？你自己都唔知衰咗，你自己都唔知執着咗，你貪嗔痴殺盜人妄，你自己因為我執而做咗，我貪我愛我見我慢我痴等等做咗。如果你係一個好粗顯嘅凡夫，冇修行嘅，你根本做咗都唔知，因為佢係好細微嘅。佢保持佢嘅執我呢一種狀態嘅，即係叫做細微一類任運而轉。咩叫細微一類任運而轉咧？佢好細微、好沉晦、好深奧、好深切呢一種咁嘅狀態。一類即係話就係咁呢個狀態，慢慢運轉。恆常咁運轉，任運行而轉。諸有漏道不能復滅。咩叫諸有漏道不能復滅呢？如果你修行嘅時候用咗有漏道去修行呢，冇法子去除你個我執嘅。咩叫有漏道嘅修行啊？修行有兩種嘅，一種就係有漏道嘅修行，一種就係無漏道嘅修行。漏係點解啊？漏即係煩惱，好多煩惱嘅。defilements 好多煩惱嘅。咁有漏道嘅修行係點樣嘅？點解又係叫做修行嘅？咁嗱，有漏道嘅修行係點樣咧？我係某某居士，我係學善做善事嘅，我係做善嘅，我又唔其他嘅修行我唔識㗎，我一味係做善事咯，為人好咯。咁我又未必一定修心，我唔知咩叫修心，我做善事嘅。做善事係得好報嘅噃，做善事就係有善報噶嘛，惡事有惡報啊嘛，非善非惡就係非善非惡報啊嘛。我做善事咁咪好啦，係嘛？善事都唔係嗰件事嘅本身唔會帶俾人煩惱嘅喎，但係當你做事有漏你嗰個善事嘅時候咧，你存有漏之見，即係話我唔係邁向脫離苦海嘅，我唔係邁向脫離三界六道輪迴嘅。我做善事，我希望下一世又好啲啦，我希望下一世又美麗啲啦，健康啲啦，富有啲啦。
我希望現世就健康、美麗、高大、威猛、如意，子孫滿堂、名利具足，咁呢個係有漏嘅修行啫噃。你都係做善事，都係叫修行啊。但係呢種仲有好多煩惱喺裏邊嘅噃。第一，你唔係三輪體空，你好執着個報應嘅。第二咧，你好執着個果報啊，你執着嗰個行善，呢個叫做有漏道，係世間嘅 local marker 嘅道，即係話世間凡夫佢做好人嘅啫。我唔理你咩宗教，我唔理你修咩心，我做好人就得啦。所有宗教都係勸人為善嘅啫嘛，我做善事咪得咯。咁你淨係強調做善事，你唔係強調清淨你嘅內心嘅世界，超越善惡，超越六道輪迴，超越生死嘅，你都係有漏道噃。有漏道超越唔到生死喎，有漏道唔能夠伏滅沒來識嘅，因為你仲有我執。三乘聖道嗱，下邊啦，三乘聖道有伏滅義。三乘嘅聖道有伏滅義，即係點樣呢？如果你係聲聞乘嘅，初果、二果、三果、四果，你修嘅係無漏道咯噃，邁向清淨道咯，清淨道解脫道咯，邁向清淨道嘅就可以伏滅啦，就可以伏滅你嘅我執啦。真無我解，唯我執故。咁呢個時候修行就變咗無漏道啦。到咗聲聞乘嘅修行呢，就從住無漏道去修行，咁染污嘅第七識沒來識呢，就會慢慢能夠壓服咗啦。咁即係話呢，先講出世道，出世道都係無漏嘅修行道啊，無漏道喎，無漏道呢個出世道無漏道呢，因為叫出世啊嘛。無漏道呢裏邊呢有你要。當你修行一路不斷用出世道去修行，出世道就無漏噶啦，因為你超出世間嘅善法啊嘛，無漏道，咁你就自然會跟住兩方面去發展嘅，根本無漏智同埋後得無漏智。你一路修出世道呢，你會得到根本智，呢個係無漏嘅，後得智又係無漏嘅。根本智就根本本來具足嘅清淨智係無漏嘅。修行咧，循住呢個方面咧，你會達到修證無漏智。你修咗無漏智之後咧，你自然又有後得智嘅喎。呢個後得智咧就係點樣去度脫一切眾生嘅，係無漏嘅。你自然會咁噶啦。咁呢個根本無漏智咧就係真無我解，能了達根本無漏智。上面嗰句説話咧就係真無我解，唯我執故。真無我解係咩嘢咧？真真正正修無漏智而壓服你嘅無我嘅，壓服你嘅無我心啊，唯我執故咧，壓服我無我咧就排斥咗個我執噶啦。你壓服個沒來識，咁啊就排斥咗我執啦。即係話真真正正真無我解嘅意思就係了達咗根本無漏智之後咧，就能夠壓服你唯我執，即係話抗拒呢個我執，唔俾呢個我執現前噶啦。後得無漏，現在之事是彼等流，亦為此意啊。到後來咧，你得到後得嘅無漏智咧，無漏智後得嘅無漏智咧嘅時候咧，有後得嘅無漏智度一切眾生嘅時候咧，就要起一個現行咧，就會生起等流作用嘅喎。等流作用係咩咧？就係話同流同類嘅無漏智慧產生出嚟嘅修行嘅一切嘅果位啊！呢個包括甚廣嘅，咁就自然會唯斥咗末羅啦。即係唯斥之後末羅，即係話可以排除咗末羅而暫伏之，就暫伏個末羅嘅。大家明唔明白啊？呢段文字都幾難解㗎，呢幾難解㗎，因為呢段文字咧就係講出世道嘅。出世道嘅，即係話 the path of purification 清淨道，
就清淨，可以清淨地道裏邊咧根本無物、根本無漏智同埋後得無漏智。根本無漏智咧就係真無我解，就了達根本無漏嘅智慧。後得智咧就係能夠點樣咧，生起好多等流嘅作用，能夠令到你壓服你個第七末羅識嘅。咁呢個就出世道咯喎。咁我哋講到呢一度，我哋又要咁諗啦。喺唯識學裏邊咧，佢所講嘅修行嘅種種嘅關係啊，種種嘅 procedure 啊，即係話個 procedure 係咩？係嘅階位啊，逐啲嘅階位去修行嘅時候咧，有啲地方咧，佢唔係講得係好更具體嘅，因為點解？因為唯識學太過廣泛啦。如果樣樣具體嘅時候，可能講100年都講唔晒嘅。咁佢就俾咗好多呢個大綱我哋。呢個出世道咧，包括修行裏邊嘅有根本智、無漏智、後得無畏智裏邊咧，有好多嘅方法嘅。如果我哋從譬如我哋以前咧，例如我哋以前講瑜伽師地論啊嘛，瑜伽師地論裏邊講九心住，就係修行禪、修行呢個靜坐禪嘅方法咧。咁我哋咧係從咩咧？從內住、等住、安住、近住、調順、寂靜、最極寂靜、專注一處，乃至等到等持住。嗱，呢啲我以前講過噶啦，就係喺九心住瑜伽師地論裏邊咧，逐啲用觀智去修行，去到第九嘅等持，或者就算去到第8嘅專注一處，第7嘅最具寂靜，呢啲係逐步去修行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，咁出世道可以超世道呢個無漏智，具體點修行咧？咁你要睇瑜伽師地論噶咯噃，又係唯識嘅道理。但係講來講去咧，不過係話最極寂靜，專注一處，去除我執。但係佢至於修行個方法咧，你知道呢個大綱，呢個出世道，呢個唯識30頌裏邊嘅出世道咧，你就自然一睇其他嘅修行嘅方法咧，你就好懂得噶啦。就算你未睇到嗰啲修行嘅方法，例如九心住咧，你自己慢慢修行，你亦都會達到最極寂靜嘅境界嘅。所以我哋喺呢一度咧，無需要背熟裏面唯識學嘅名字。有啲人可以和盤托出背晒裏邊嘅名詞要點修，但係佢可能佢冇修過嘅喎，佢從來冇靜坐過嘅喎，佢從來冇修行內住等住，佢從來嗱，好似當我哋講呢個九心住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內住嘅時候咧係有一個所緣境，隨住呢個所緣境裏邊咧，我哋點修？咁跟住去由內住裏邊咧，去到等住啦，前念同後念相繼集中喺所緣境上邊。咁當你個內住同等住趨成熟嘅時候咧，就安住啦喺個所緣境上邊，全部有系統咁樣去靜坐嘅。嗰啲你又要睇瑜伽師地論裏邊嘅九心住嘅靜坐方法啦。呢度咧就唔會話逐一好詳細咁講出嚟，只係講個大綱。而呢個唯識30頌呢個頌都係一個好似口訣式嘅話俾你聽，你要喺呢一方面要去探討啊。咁但係通常咧，好多人咧就係唔需要去探討文字咧，佢自然喺呢一方面咧，佢從佢嘅實際嘅修行而獲益嘅，唔需要去背晒啲文字。所以永嘉大師講：執着名相不知休，說他珍寶有何益呢？你完全冇修行嘅靜坐嘅，同你講出世道，你真係背咗個名詞啫噃。你以為背咗個名詞就叫做抽出世道咩？唔係噶，要你真正，你以為識世出世道、阿羅漢位、滅盡定位，你就能夠壓服你個末羅第7污染嘅第7識咩？唔係。你要真正去修行噶，你要真正去，即係你要去除你個我執，你真正要走入去如果你出家嚇，自然裏邊趨向六和，
你同人哋一齊接觸嘅時候咧，慢慢審察你自己，半月誦戒、靜坐、念佛、參禪等等出波等等，磨滅你自己嘅我執啊！你背咗裏邊嘅名稱，你好明白你嘅唯識學，但係你冇俾人磨滅過啊！你可能你係一個唯識學嘅老師，但你係仲係好有我執嘅，因為點解啊？你係一個仲有我執嘅老師咯。你要真正係修行，我哋講係叫做點樣啊？若不一番寒徹骨，怎得梅花撲鼻香？你要經過苦難，經過逆境，經過磨練，經過被人呵斥，經過要忍辱，經過要持戒，嗰啲先係真正嘅修行喎，唔係喺啲文字裏邊去懂晒佢就叫修行喎。咁如果你俾我選擇，如果我年紀已經好大㗎啦，咁我寧願去修心，好過做一個書呆子，永遠都係喺個書本裏邊轉。但係我都唔識得修行嘅，有冇用啊？冇用㗎喎。所以唔好做文字嘅奴隸，我哋要好即係切實咁去修行。咁呢度咧就係講九心住啊。咁如果你根據呢個清淨道論咧，裏邊又有好多修行嘅方法。清淨道論係一本好特別嘅書嚟，抽。咁根據清淨道論而其師道論嘅九心住咧，係切實跟住佢去喺個所緣境上嘅修行。咁就算我哋係呢個上座部裏邊嘅五禪支咧，尋視喜樂心一聖境寫，去到心一聖境就寫㗎啦。尋視喜樂心一五禪支就係逐步去修出世道嘅禪，可以壓服你個我執，並唔係背咗出世道裏邊嘅文字。尋 Vitakka， 視 Vichara， 喜 Priti， 樂 Sukha， 心一聖境 Ekaggata， 即係呢個上座部咧就係逐步去修行。咁啊逐步去修行，唔係就咁翹埋隻腳嘅喎，佢係喺日常生活上嘅修行啊，喺忍辱上嘅修行，持戒忍辱精進禪定般若去修行。你嗰個先至正式係學佛喎，唔係學文字嘅解悟喎，係要體證佢嘅體悟。咁呢個係出世道啦。啊，咁呢啲係多餘嘅，講多幾句啫，即係話提大家咧，你要就算你要暫伏，唔係永斷喎，暫斷你個我執啊，都要經過呢啲修行嘅次第㗎，唔係咁讀文字就知㗎啦。你冇經過修行嘅次第，你不過係一個學佛叫做咩啊？佛學者，並唔係一個學習去除我執嘅一個行者。呢樣嘢好重要嘅喎。咁啊，我而家好啦，講到呢度，今日咧我哋就暫停啦。我哋只係講到咧，係講到咩咧？講到話係暫伏個末羅識嘅我執，就係一隻嘅叫做出世道。呢個出世道咧係必須要邁向無漏嘅，唔可以喺世道嘅，係無漏道。呢個無漏道咧係由從根本無漏智同後得無漏智咁樣逐啲修行。呢啲都係叫做有學位嚟嘅，從初果、二果、三果等等。咁啊，至於佢點樣嘅分配佢嘅階位咧，好明確分佢嘅階位咧，呢啲要慢慢去研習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咧講埋咩咧？講埋滅盡定嘅道同埋阿羅漢道。阿羅漢道就永斷污染末羅嘅種子同埋現行啦，永斷啦。就算係滅盡定道啊，都係暫伏嘅啫喎，不過比出世道優勝，都係暫定嘅啫。咁咧係嗱，今日講到呢度，咁下次我哋繼續嚇。